因為好難得一班即係朋友嘅旅行，又可以咁開心去玩。之後咧翻到去咧就又唔知幾時出得嚟錄歌或者出得嚟執嘢，唔知幾時可以做。其實呢個係我哋睇 Jamie 嘅就睇我繼續都想睇呢樣嘢係可行。係我哋要做，因為我哋啲歌要執要拍啦。我哋今年嘅 Final Year Project 出碟，初話要出碟，今年喺度應承大家今年會出碟。同埋預告下8月有機會大家會喺某啲人嘅演唱會度見到我哋嘅 support。嗰隊嘢叫 After Later。哦，佢真係唔俾我哋做 support band。God damn！我喺度等緊相機嘅時候，大家會做啲乜嘢？撳電話、打機、IG，喪 po 相，係好翻旅行嘅相。不如我哋而家講下，我哋總結一下今次好啊！第一日我哋去咗動漫，唔係第一日我哋去咗東海大學嘅龍獅教堂嘅逢甲夜市，第二日就去咗動漫彩繪堂，係啦，一條文化嘅街咁樣咯，行美食飯啦，仲有咩啊？國立美術館，係第三日同埋圖書館。中間第三日就去阿里山，跟住阿里山有個地方去，第4日翻嚟。第4日就睇日出。大家中意邊日？我覺得最開心其實係去阿里山睇呢啲木叮叮共同埋睇日出。頂頂拱，叮叮共。得頂頂拱。叮共啊！咁 Jamie 你咧？係咪我中意逢甲夜市食？唔係喎，其實逢甲夜市又唔係真係咁多嘢食，比我想象中少。我中意第2日咯。第2日其實因為真係好好天，跟住藝文青嗰啲嘢，同埋阿里山我都中意睇到櫻花咯。呢兩樣嘢我最開心。第2日係藝文青嗰一天啊！我哋好似行下行有一條好多藝文青嘅街道，呢個係冇事先 plan 㗎，見到咁啊導演覺得成個 trip 都好好玩。揀樣最中意啊！唔該，唔好講。我中意最尾今日喺阿里山走嗰啲天氣，因為我中意比較郊外嘅地方，咁同埋加上今日真係好彩，超好天啊！我哋走最尾一日，咁所以就變咗真係見到阿里山好靚好靚嘅。係咯，都係第3日落雨有少少雨啦，可惜之後又變翻好天。不過我發覺我哋成個 trip 都係好健康嘅，我哋平均都係起身嘅時數係4點至5點才起身，係啊。除咗去旅行真係唔會早起身。係啊，去旅行都咁早起身，我諗得我哋呢幾次，同埋有少少遺憾嘅，我都喺食嗰方面。係咪？點解？點解咁講？好似都未食夠。其實我哋食嘅就真唔係食得好多，連 coffee shop 都冇乜點去。係啊。其實台中有好多好正 coffee shop，我哋都冇去過。係啊。食呢個好似唔係滿足到我，同埋唔係滿足到我啲監製。我就 OK 啦，因為我試過啲更差。更差都好啲。即係我試過有啲係唔食嘢趕行程嗰啲咯，所以今次已經算係食啦。嗱，我監製最緊要係咩？最緊要係食，你已經唔俾佢食。唔係啊，係我自己去嗰陣，我為咗趕行程而唔食嘢，不過今次其實算 OK 我哋都好個行程都好鬆散，雖然唔係食啲靚 fancy 嘢咁，但係我哋地道咯，覺得嘢好好。個滷肉飯啦，之後早餐個乾食到麵佢想食嘅滷肉飯，係啦。乾麵啦，即係到早餐。食到牛肉麵，跟住就豆漿紅茶。豆漿紅茶啦。不過我係最中意第2日嗰個早餐。乾麵嗰個早餐真係好好食，同埋係咯，個湯又冇介紹錯啊！啲旅遊節目 OK 啦。
咁同埋真係建議大家去住翻啲近啲市場嘅民宿啊，係好鬼死正，因為一落去就有嘢食，又唔使行類似喺第二市場嗰間真係超正。飛到爆，有同埋巴士站。個 host 又好 nice，嗱，我哋見到個香港嘅留學生而家留學生。係咯，咁係咁啊，下次旅程我哋好似聽講啊，導演話想去日本喎。阿導演話要揸車，導演話終於要揸車，佢頂唔順，佢唔搭車度揸車。呢個係重點。自駕遊梗係日本啦，我好想自駕遊。一啲地方可以自駕遊嘅，咁我哋啲時間更加少。仲要係左太喎，未必右太定左太嚟㗎。我學埋右太先得嘅，俾啲時間我學埋右太啦，我會去紐西蘭學一學揸右太。好嘢。好嘢，咁我哋一於就 plan 去呢個日本。日本你好似去過晒喎。係。仲有好多地方。我淨係去咗福岡個頭同埋大阪、京都來兩次嘛，當大個人去。去蘭州啊？蘭州識啦。但係我哋好似講釜山咁樣。去釜山先咯。過釜山。我想去釜山。OK 啊。去劈空車。咩？嚇！你冇聽哈哈首歌？冇。我哋同事你翻去聽下，佢有首歌叫《釜山旅遊》。我分享。咁樣我哋就差唔多都登機啦，可以呢個。係啊，訂機行程照站嘅。差唔多啫，俾啲時間佢。同埋咧，奉勸大家去旅行咧，記得養好精神，唔好學兩個人病到。係我病住去啊！佢病咗旅行比較辛苦啦，咁佢又旅行中間病，但係而家冇乜嘢啦。叫兩位咧去旅行嘅時候都遇上啲週期咁樣。咁冇辦法啦，呢啲嘢。呢個控制唔到。係啦。咁所以就呢次嘅旅行都係圓滿結束啦。咁我哋每個人都有啲蝦碌嘢，咁而家可以回報翻啦。我係做乜嘢要數啊？計數我係第一日發現，我係買咗依頂紅色帽之後發現，我本身頂帽咧唔見咗，原來搭巴士咧瞓覺嗰陣除咗。我就係將台積打錯名，打錯英文字多咗隻字。你好似都有蝦碌。咩啊？你個台搞到我哋俾人收咗咯。喺香港首先俾人收咗，跟住然後咧嚟到發現原來打錯字都係嘅人。落地簽證。等咗我諗，跟住又唔見咗隻耳環。係我唔記得隻耳環，好唔開心。揾唔返我去注射耳環唔見咗。我頂籠都留咗劈三文治喺個台式啫。係啦，佢留咗彩虹指示送俾我哋嘅三文治。未食過㗎，未食過。係紅穗真嘅好味道三文治，我哋冇試過。最緊要係彩虹指示送俾我哋食嘅。係啊，咁就在呢度。食怨好重啊！呢兩位。對食物嘅怨氣係好大嘅我哋。下次我哋食好啲咯。下次真係要食。下次我哋個行程專係 plan 嚟食係咪？影相打卡都唔使啦，食唔係要打卡嘅就係早午晚三餐要下午茶宵夜啦要。淨係做呢個有冇多嘢食啊？釜山釜山雞油。釜山冇咁多嘢食咯，係台灣你先可以掃到咁多嘢食。係咯。咁啊，我哋呢個台灣嘅特輯啊，到呢度啦。係啊。又要翻香港面對現實。我哋聽日後日都大家要翻學。翻學。兩位嗱呢位係翻學啊，我係兩位係翻工，又要翻去鬧人。呢啲就唔好出街啦，咁。冇乜所謂，大家知我做邊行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好似繼續我哋 Sora 都會 keep 翻禮拜三，我哋又繼續開始我哋嘅練習啦，練習同埋製作嘅進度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就希望今年年底該隻碟會出到街啦。希望有人 sponsor。sponsor 呢家嘢咧就自己爭取嘅。希望有人 sponsor。係啦，咁就唔可以就咁隨口噏，跟住冇料就叫人哋 sponsor 你嘅。好有料啊兩位！咁所以就大家努力一下，我都係應該會揾到 sponsor。我都係門面擔當，門面擔當。或者口舌擔當。呢個完全口賤擔當多過門面擔當。個黃子華都係靠把賤口揾到食到嘢。佢講嘢有哲學性嘅。我睇緊哲學書你唔知啫。咁你繼續努力進修一下先。我睇緊康德嘅而家，大家知唔知康德咧？睇到都唔知嘅，翻 search 下。係個哲學家嚟。咁呢個旅程都冇乜特別。咁啊，圓滿結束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。大家可以上我哋繼續嘅咩？可以去我哋嘅 Facebook 啦，Facebook 啦，可以去我哋呢個 Instagram Facebook 啦，同埋 Instagram 啦，同
埋我哋 YouTube 有個 channel，加油我哋咯！ YouTube channel 咁我哋啲 MV 版都可以睇，大家可以睇到。佢平時就係咁樣嘅死嘔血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喺呢度睇晒我哋嘅所有 channel，咁啊入去睇我哋 MV 啦，亦都睇下啲搞笑嘢啦。咁我哋除咗拍 MV 之外，我哋都會拍下呢啲幾無聊嘅嘢嘅。都唔係無聊，我哋好認真製作呢個旅遊特輯俾大家。係啊，有拍展啦呢邊。係啊，所以就俾啲時間我哋啦。我哋每個禮拜三如果有 practice 嘅話，就會 update 大家啦。都會錄啲嘢嘅短片嚟 update 下大家咯。俾大家知道我哋 status。聽過好似有多個 like 㗎，好似係。有冇過萬？我哋其實基本上係因為有去多咗，即係我哋今次 trip 其實都識多咗人。咁我哋有同台灣彩虹戰士去喺街頭嗰度玩過 jam 過啦，咁都好好玩嘅其實。咁所以就變咗我哋擴闊咗我哋認識我哋嘅圈子。雖然我哋嘅業務已經拓展去台灣。咁希望如果有一日彩虹戰士翻過嚟，即係嚟香港玩嘅話，咁我哋都有機會再 jam 過咯。冇錯，音樂係世界語言。係啦，呢句説話冇錯。冇錯。好啦，我就係就上飛機瞓覺。好啦，拜拜。